咁依家呢個單位咧係位於我哋呢個十領人灘嘅第一期水藍天呢個小區啦。佢係66平方嘅一個兩房嚟嘅。咁依家業主咧都係紅本在手，隨時可以過戶噶啦。咁依家業主就係實收一個38萬8咧，就係可以有交易噶啦。Hello， 大家好啊！我係慧溫黃師奶啊。今日咧係3月8號啊，就係我哋呢啲女神嘅節日啦。祝大家女神節快樂嚇！都祝黃師奶自己女神節快樂。咁今日咧，黃師奶咧係嚟到咗我哋呢個十領人灘嘅第一期水藍天呢個小區啦。帶大家睇一套靚單位今日，因為佢係一套端頭位嘅兩房嚟嘅，66個方啊。入邊咧，業主咧重新裝修咗不過咧就冇家私電器啦。你自己買翻啲家私電器咧就已經好靚仔噶啦。咁依家家私電器你好似咁樣一個細單位搞落嚟咧，成本都唔係好高嘅。咁呢套單位咧，依家業主咧佢係實收一個38萬8嘅。咁一聽咧，大家就會覺得哇，一個兩房咁貴嘅。好似其他地方啲其他小區嘅3房咧，都已經可以買到咯喎，呢個價單。咁等陣帶大家上去睇下咧，就知道咧佢會點解會賣呢個價啦。因為好似呢個單位咧，佢放盤好少啊。因為我點解一直會強調佢係端頭位咧？因為咧佢望出去嘅視野同好似其他嘅朝西向北向咧，完全咧就係唔同一個感覺嚟嘅。視野咧係非常之開闊嘅。咁可以睇到啦，我哋水藍天呢個園區咧係非常之舒服嘅咧。因為呢個小區咧，佢夠大見到未啊？一眼望上去咧，真係好舒服啊！而且呢邊生活咧都好方便啦。我哋可以做到咧5分鐘之內咧，可以去到我哋左手邊嘅銀富市場啦。銀富市場咧係成個十領人灘之中最熱鬧嘅一個街市嚟㗎啦。包括我自己成日買餸咧，都係嚟到呢邊嘅。咁有啲人就話呢邊咧住嘅人少或者係點樣？咁你朝頭早嗰陣時咧去街市買下菜咧，你就知道呢邊住嘅人多唔多啦咁右手邊咧就係我哋嗰個1期嘅交通中心啦。咁好似佢1期3期5期都係分別有呢個流巴嘅上落點嘅。而且咧，我哋小區入邊咧仲有嗰個穿梭巴士係免費坐嘅，可以去到我哋2期啦、3期啦、5期啦。因為好似住呢邊啲朋友啦，基本都係有朋友住其他地方嘛，咁我哋就可以乘坐我哋呢個工具去揾朋友揾下，係咪又唔使錢坐喎？不過你都可以買翻部高爾夫球車自己想幾點出去就唔使抌咯，就方便啲嘅。咁我哋前邊我哋正前方就嗰2座酒店嗰度，下邊咧就係我哋沙灘啦。由呢度行過去咧，就係隔一條馬路嘅一個距離嘅真係喺呢個小區生活咧係好方便嘅。咁你想要生活方便咧，咁你就可以考慮一下呢個小區啦。OK， 咁我哋依家咧就上去睇下我哋呢套單位咧究竟係點樣嘅。咁我哋依家咧就上嚟咗啦。咁佢一層咧係3梯8伙嘅。哇！真係呢套單位咧，我一開個門嗰陣時咧，真係俾到我好大嘅一個驚喜嚟嘅。因為咧真係你入嚟咧覺得係好舒服嘅。咁你有啲單位咧，你入去咧，你係覺得好壓抑企都唔想企多2分鐘嘅。咁可以見到啦，一開個門咧，
我哋呢個單位嘅採光咧係相當之正嘅，因為今日都係陰天啊嘛。如果係陰天，有啲單位咧，你都係入去都係唔開燈啊，真係都係黑掹掹㗎。咁呢個業主咧，佢係將呢個地板啦，仲有牆身咧，佢係重新執翻過嘅。佢係將牆身啦油翻咗一個白色嘅乳膠漆啦，咁睇上去咧就乾淨舒服好光猛。咁呢個地板咧都係俾佢換咗嘅，原先咧好似門框呢個顏色棕色嘅，咁佢依家換成呢個灰灰地呢個顏色，睇上去都好舒服啦。不過佢就唔係地磚啊，都係一個木地板嚟嘅。咁可能你呢幾年用咧係冇問題嘅，遲啲咧你可能都要換翻地磚咧會好啲啊。不過睇你成唔成日翻啊，因為你有人打理咧同冇人打理咧係有區別嘅。咁可以見到啦，我哋呢個細兩房呢個戶型咧係好溫馨嘅。你稍微佈置一下咧就已經好靚仔㗎啦。咁我哋入嚟呢個位咧就係我哋呢個餐廳位啦。餐廳位呢度咧，我哋可以擺一張米嘅餐台啦，呢邊咧擺個鞋櫃，就擺啲移動嘅。咁可能一般呢個位咧都唔會做到通頂嘛，因為我哋呢個開關或者呢個可視對講都係喺呢度啊嘛。咁我見有啲業主佢會喺呢個位呢度啦訂製一個轉角位嘅一個坐位咁樣又可以坐啦，下邊可以做一個儲物，然之後呢邊咧就連住一個餐台，咁就睇你自己點設計啦。其實佢呢個位呢個空間咧係好闊嘅，或者你係中意飲紅酒啲紅酒比較多咁你可以喺呢邊咧做翻一個訂製嘅一個酒櫃啦，都係一個唔錯嘅一個選擇嚟嘅。咁其實我哋一開門咧呢個空間呢度咧就好闊咁其實好似海悅灣或者三南海咧，佢嗰個兩房69方嗰個咧，開門咧個牆咧係到呢邊嘅，就睇上去咧冇呢個空間咁大。如果係有睇過呢邊嘅單位嘅朋友咧，就可以好清楚知道啦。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呢個客廳位啦。客廳呢度咧，我哋可以擺個3階嘅梳化啦，或者係轉角位梳化茶几咧就唔建議你擺翻以前啲1.2米好大張啲茶几啦，因為好佔地方。你擺咗之後咧，真係你呢個地方就得翻個過渡嘅一般你去淘寶買翻個好細細地嘅啲圓形茶几擺喺度，擠下啲遙控啲零食就得㗎啦。咁呢邊就我哋電視牆啦買翻部75寸嘅一個電視或者係投影都係一個唔錯嘅一個選擇嚟嘅。咁可以見到啦，佢上邊咧係帶呢個天花嘅。咁好似我哋有啲香港嘅朋友就話老鼠跑道係咪？不過就睇你自己啦，你覺得唔中意你就可以拆咗佢。不過真係搞起衞生咧會冇咁方便，呢個係事實嚟嘅。不過就睇上去咧有層次感多啲咯。咁呢個業主咧，佢呢個燈咧都係好嘅，都係可以用得嘅。不過見到佢嗰個呢邊有個燈泡咧都係壞咗㗎啦。咁其實佢呢個單位佢之前都係住過一段時間嘅，不過佢就可能係要賣啦，佢就重新執咗一下，因為咁樣咧個賣相咧真係會好好多。OK， 咁我哋依家咧就嚟露台咧睇下我哋呢個端頭位嘅一個景觀啦，呢個 view 究竟係點樣嘅？哇！真係望出去呢個視野好開闊，非常之正啊！呢個朝向咧係屬於一個東南嘅一個朝向啦可以睇到我哋呢個唔可以叫一線海景啦，係2線海景。如果係一線咧，個價單就唔係呢個價啦咁下邊呢度咧係一個幼兒園十里銀灘嘅一個幼兒園嚟嘅。咁右手邊呢個方向咧就係我哋呢個交通中心方向啦。你去沙灘咧就係呢度行過去，穿過酒店咧你就係可以到啦。前邊就係沙灘嚟嘅。咁我哋呢個景咧又唔會好齋嘅喎，係咪？可以睇到我哋呢個海景啦、酒店啦，左手邊咧仲係我哋呢個一期嘅一個別墅區咁前面呢度我哋攝影師可以拉大下，就嗰邊我嗰個商業區一期嘅一個商業區有超市啦、麥當勞啦、唱 K 啦、按摩嘅一個地方啦，咩都係已經齊晒㗎啦。所以我又話咧住一期咧係好方便嘅。咁佢可能冇3期嗰邊人咁多啦，咁係叫做咩
撈中取靜啊！咁我哋嚟睇下佢呢個露台咧就唔係好闊㗎啦啊！咁到時你上邊可以做個升降嘅一個晾衣杆啦，唔做你買個嗰啲衣架咧都 OK 嘅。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呢個洗衣機位啦，咩落水位啊已經係留好晒嘅。不過咧佢呢個露台呢啲門咧就係時間長咗啊，都曬到咧有啲甩色㗎啦。不過用咧係冇問題嘅。不過就單薄啲咯。你如果驚颱風嚟咗唔襟打，咁你就可以將佢換咗佢。好，咁我哋依家咧去我哋呢個廚房呢度睇下啊。左手邊咧就係我哋呢個廚房啦。佢係一個7字形嘅一個廚房嚟嘅。咁嗰個地板未換之前咧就係咁樣嘅顏色，睇上去咧真係非常之肉酸啊！我覺得啊，咁佢呢個燃氣錶同埋呢個熱水器咧，都係裝咗喺呢個廚房呢個位嘅。哇！呢個熱水器第一次見呢種喎，真係好舊式啊！咁好似抽油煙機啦煤氣爐啦，呢啲都係有晒噶啦，要用都係得嘅。不過你如果嫌舊咧，你就換一換啦。呢啲就都唔係好值錢啲嘢嚟嘅。咁呢邊呢個位咧，我哋可以擺翻一個雙開嘅一個雪櫃咧，都夠嘅。咁我哋呢個空間咧就可以擺翻個移動嘅架咯。如果你覺得呢個廚房我唔夠用，咁我可以重新做個將佢延伸過嚟，咁佢係有呢個空間俾到你嘅。不過真係呢啲推拉門咧，不過真係舊款嚟㗎啦。好，我哋嚟睇翻我哋呢個細房咁佢呢個單位真係佢2個房間同埋一個露台咧，都係一個朝向嘅，真係望出去嘅感覺咧都非常之舒服啊！除咗廚房同埋廁所唔睇海咁我哋呢個細房咧，我哋係可以擠一張米二床啦、上下床啦，或者係做一個訂製嘅一個榻榻米啦，都係可以嘅。一般都會做榻榻米比較多，因為將呢個空間咧比較好利用。後邊咧做翻一個衣櫃咁樣，因為你呢個房咧，如果你係擠張米二床唔做榻榻米嗰一種咧，你就會衣櫃咧唔知擺喺邊度，咁你唔可能擺呢度㗎嘛。你呢個位咧最多咧就係擺張書台或者係啲4斗櫃5斗櫃咁樣咯。咁如果係你屋企冇咁多人住嘅情況下，就2公婆係咪？咁其實都係可以作為一個雜物間使用，都係冇問題嘅。咁我哋就嚟到我哋呢個主人房啦。主人房呢個空間咧係 OK 嘅。擺張米8床或者係米半床咧，個空間咧完全係足夠嘅。咁我哋呢個攝影師可以離我呢個位置，帶大家感受一下呢個視覺真係瞓醒一望出去呢個感覺真係好正啊！哇！真係越睇越中意呢套單位，可能真係天氣好嗰陣時咧睇咧，又係另外一般感覺見到呢個業主咧，佢都係仲有部冷氣喺呢度嘅。不過呢啲舊式冷氣應該好西電我覺得。唔知做咩佢好多呢啲護欄咧都有俾佢鑽咗好多窿佢之前唔知整嚟做咩，俾佢鑽咗好多窿。你可以後期如果唔要，你都可以將呢個拆咗佢，不過就要考慮安全問題先啦。咁我哋呢個房間擺張米8床或者米半床咧，呢個位就係啱好係做一個衣櫃噶啦，擺個移動嘅好啲。因為你如果係做到頂咧，你呢上邊咧佢有個石膏線可能就會做得冇咁好啦。OK， 我哋嚟到我哋最後一個地方參觀就係我哋呢個洗手間啦。咁洗手間咧，真係呢個戶型嘅美中不足啦。冇做乾濕分離，真係學我哋啲業主話齋沖完涼出嚟咧，一身都全部都濕晒，係咪？不過真係你都可以後期咧自己喺呢度加翻個玻璃門。咁佢呢個2房呢個洗手間呢個空間係夠嘅，因為你之前有睇過呢邊啲樓或者係視頻，你就會發覺咧。我之前影啲2房單位係有個生活露台嘅，咁嗰個洗手間係比較窄啲，咁呢個咧係少咗個生活露台，所以佢洗手間呢個位咧就會比較闊。咁你呢個咧間翻個玻璃門咧
係冇問題嘅，就嚟睇你自己覺得有冇必要啦。咁呢邊都係帶個窗位。OK， 咁我哋成個單位咧就帶大家參觀完啦。咁大家覺得呢個單位呢個價單值唔值咧？咁其實呢個嘢咧就係真係睇自己嘅一個需求啦。咁好似有啲兩房單位，唔好話有啲啦，即係依家銀灘咧，可能呢啲細兩房單位基本嘅總價咧都係可能都係20幾萬到30幾萬之間啦，都超30萬多啲啦。不過咧嗰啲價單咧係做唔到咁樣一個景觀啦，同埋一個朝向嘅。咁你嗰啲你買得你都唔中意，就算你再平，呢個嘢對於你嚟講意義都唔大㗎，係咪 ？OK， 咁我依家咧再講多下呢個業主嘅情況啦。咁依家呢個單位咧係位於我哋呢個十領銀灘嘅第一期水藍天呢個小區啦。佢係66平方嘅一個兩房嚟嘅。咁依家業主咧都係紅本在手，隨時可以過戶㗎啦。咁依家業主就係實收一個38萬8咧，就係可以有交易㗎啦。咁有中意呢套單位嘅朋友咧，就可以聯絡我過嚟睇樓啦，或者叫我 send 更加多資料俾你啦。或者你覺得貴咗，黃師奶幫我揾啲性價比高啲嘅都有嘅，或者你就係中意呢套，咁你就即刻過嚟睇咯，係咪 ？OK，咁我今期視頻咧就分享到呢度啦。我係灣灣黃師奶，拜拜。